如果咧你想打生物製劑嘅話咧，你認住呢8000幾蚊先。上一條短片就提到啦，生物製劑咧其實對我哋濕疹都有好好嘅治療作用。但係首先你要準備好兩樣嘢，第一樣嘢就係你強壯嘅手臂。第二樣嘢就係 money，仲要係好多嘅錢啦。因為咧有好多人都問我啦，到底生物製劑咧咁好，值唔值得打啦？又因為皮膚好快可以好翻，亦都比類固醇少嘅副作用啊嘛。今日咧就要同你講下條數，到底呢筆錢咧你負唔負擔得起，或者你覺得佢值唔值得投資啦？正所謂咧講錢又傷感情啊，但係都一定要講噶啦。原來一支生物製劑咧喺市價嚟講，大概港幣嘅7000蚊至到10000蚊左右。如果拎個中位數咧，就係每一支8500蚊左右。但係咧你唔好以為咧打一支咧就斷尾咧，真係唔好諗啦。原來個標準療程係每2個星期打一次。每一個月咧就係大概用2萬蚊港紙左右，一年計落嚟咧大概20至25萬。而我曾經咧有個 auntie 客戶啦，佢咧真係有呢一個牛皮癬啦，同埋咧膝頭哥嘅問題啊。咁佢打呢個生物製劑咧，佢係比較密嘅，佢真係要每個星期打一支嘅，係初段嗰3-4個月。咁單計數咧，佢係打半年左右咧，佢總共咧使咗15至18萬左右。咁所以佢後尾就問我，點樣可以透過咧營養飲食咧去改善啦？講真啦，如果我係阿首富李生嘅話咧，我梗係冇問題可以隨便打啦，唔覺意都跌咗係咪？但如果你同我一樣，都只係一個打工仔嘅話，呢一筆錢咧絕對係一個重嘅負擔嚟㗎。仲有，因為一旦停針嘅話咧，呢一個問題濕疹佢亦都會隨時翻轉頭嚟揾你嘅。另一方面咧，支針咁貴，咁到底我打啲乜嘢落去呢？其實生物製劑咧係一種高科技咧嘅攔截器嚟㗎。當我哋濕疹咧好發炎嘅時候，係因為我哋身體入邊咧有個 IL4同 IL13嘅發炎信號係會周圍飛嚟飛去。咁呢一支針咧打咗落去之後咧，就會幫你切斷晒咧呢一啲嘅電話線。多啲咧信號切斷咗嘅時候咧，你皮膚咧咪會即刻平靜晒啦，同埋靚翻晒咯。但重點嚟啦，佢只係幫你咧切斷咗嗰條線啫，唔代表佢幫你捉咗嗰個咧騷擾你嘅致敏源嘅喎。即係話其實你身體內部咧仲係非常之混亂啦。譬如你嘅腸道差啦，飲食習慣亦都唔正確，只係咧因為你切斷咗嗰個信息，你感受唔到發炎嗰啲咁樣嘅唔舒服啫。最後咧，有人問我其實值唔值得花呢一筆錢去打呢？咁我會覺得咧係因人而異嘅。如果你係已經嚴重到咧瞓唔到覺啦、返唔到工啦，影響到你嘅社交啦，甚至乎咧你嘅情緒咧已經受到非常之干擾嘅話咧，我覺得佢係呢一個唔錯嘅選擇咧，幫你去頂一頂嘅。但係如果你真係打算咧一世都係靠佢嘅話，我就覺得呢筆錢咧你真係要計啱，同埋咧你要覺得抵唔抵啦。因為成世咁樣去打針，等於咧我哋係租啲健康翻嚟，咁不如你其實用翻呢一啲錢去學習點樣健康，食得好啲啊，壓力點樣管理啦。因為主要其實濕疹就係關於我哋個腸道健康啦，我哋嘅壓力管理啦，仲有咧我哋點樣去飲食調節噶嘛。咁如果你搞掂咗呢一啲源頭嘅問題嘅情況之下，咁你咪唔需要再打呢支針去 cut 咗個電話去咯。如果咧你同我一樣咧，唔想成世都幫啲藥廠打工，好想學識點樣太把口咧食翻好個身體嘅話咧，你就可以預約我15分鐘嘅免費營養諮詢。因為我嘅工作就係專門咧透過咧了解你嘅飲食習慣去處理你嘅濕疹問題，咁咧我就可以幫你慳翻呢嗰幾廿萬學費，仲要咧送翻一個健康嘅身體俾你啦。如果咧你覺得我呢條短片對你有幫助嘅話，麻煩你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再 save 低佢。當你想打呢個針嘅時候咧，可以睇翻條短片咧，再三思而後行啦。我哋下一條短片再見啦，拜拜。